哦。呢個係阿七嚟嘅，佢帶嚟 England 嘅。今日training 叫佢參加 X Master X Game 啦。喺新面部，佢係阿七嚟嘅，佢去參加 X Game， 所以佢呢度 training 係可以避上開避路。3個字啫，都未踩到。而家佢練緊肌肉力，其實佢好班氣頭嘅，今日佢唔去就包佢手痛。起頭冇？起多少你都驚多少咯。你媽而家呢啲，而家9點2差唔多11、2點噶啦。佢參加一雙圍咗山虎，教練叫佢唔愛，今日自己出嚟打。因為頭先睇下腳車，所以咪幫唔到佢。有車佢唔愛錯，一係都中意踩腳車呢個細路。呢個細路自細佢踩腳車，大咗以前細3歲嘅時候坐 BMX 嗰個時候，佢冇跌到。你睇到佢頭冇？覺得冇？我影個粒冇俾你睇啦，你睇呢個冇？冇1000幾2000口，你冇喐鳩佢啊！一賣黃下水啊！攞貨平啲㗎。如果我哋知啊，你攞啊，4、5千啦，屌！你睇佢係冇？買多少粉紅俾係女仔用嘅。嗱，俾睇得你冇？呢個係阿七嚟嘅，今年18歲，喺住蘭都讀書。喺間學士，我講錯咗。雖然我冇咩心機，但係今日佢睇到咁呢個表示，我叫記者嚟影佢。冇露水唔使驚。你睇佢真面冇咪？幾多人睇住你知冇？個個都望冇上杆，呢啲係經驗。繼續嚟啦！你睇佢踩腳車，呢個係真係睇拎18寸拎，呢個係23寸拎，你睇佢腳車都冇停啊！你睇衫都知道係咪？呢個冇就貴水啊！呢個冇。仲未出汗啊？仲未出汗，踩咗3、4個字都未到海皮，係部車砌嚟，你嗰啲勁冇啦！你睇佢個冇就貴咯，我同你講嗰隻物叫咩名係黃亞水，你知冇？佢攞貨平啲嘅，平時我哋攞4、5千溝，佢攞呢粒冇定係1000幾2000溝嘅，你睇到冇？黃亞水關單出晒名，劉戶東嘅第2個仔。你有冇睇藍色衫呢件？你睇咩嗎？係面似嗰個倫敦嘅。睇到冇？佢唔驚馬騮，唔驚俾人笑，又唔驚甩面皮。你睇佢，其實佢踩緊嗰個車啊，後尾係冇咩風嘅，佢唔驚跌，唔驚俾風吹，佢係咁樣穿落去。我希望你 X Game 可以攞第1名。你睇到冇啦？踩咗4、5分鐘都未到，你講佢踩咩腳車？其實佢好勁嘅，佢唔可以笑出嚟啫，18因為佢腳痛。睇到未？佢有車牌，佢有車牌，佢唔可以坐，有冇多牌，佢唔可以揸。18年乜個雙18，佢有車牌8504。睇到冇？佢有冇多期唔可以揸，有車期唔可以揸，佢係都係踩腳車。因為佢細個隻3歲嘅時候踩腳車GT未跌唔死，你睇眼，差唔多4、5個字，佢亦都係未到。你3歲嘢到而家？3歲嘢到而家，以前細個我壓腳嘅，你知道咩冇？以前你睇到佢踩狗哥哥，阿七你真係勁阿七！勇猛直前 ，X Game 第1名，加油！金牌咧，佢呢支話8加喎，睇到你冇？佢踩咗4、5個字，差唔多愛到啫啊！而家差唔多上到一半咗，佢加埋快嗰時候佢驚中 block，我同你講唔使驚嘅，因為我哋喺，佢又驚俾老水捉，問佢做咩嘢大帽，我又講咯，你唔使驚嘅，你講你 X Game 你練緊 training 緊。你講你師傅係鬼佬嚟嘅，師傅係老婆驚佬。佢驚 block，其實我同你講佢唔係驚，佢仲係驚。而家踩到大門口啦，仲係跟住個車線，佢仲未忘記嘅車揸車嘅技術。而家上緊只有鈴木。而家佢上緊唔知有鈴木，但係冇上嗰日我哋後尾照自己。佢已經我哋冇咗半嚟咗，我仲冇上，我仲喺度影緊你。你唔影嘅你點樣喂？叫佢攞俾文東嘅朋友睇，假啦，假落佢假啦，叫佢 show 俾假朋友都識咁樣整。你睇，踩緊腳車，起頭上啊，起頭上，
佢亦都未放棄到你睇架車，你睇隻腳踩到咁埋，一啲事都冇，汗都未出，做咩喎？佢唱歌，你唔使驚，你冇拉面皮，你亦都冇灰心，呢個係 training 嚟嘅。你唔使驚，你熒幕咁樣睇落去，其實係冇人笑你嘅，你驚乜嘢？你唔驚係嘛？千祈唔好落車推車啊！千祈唔好落車推車，唔好放棄啊！唔好放棄，我知你係好勇敢嘅事嚟嘅。嗱，你睇出呢招步，上山踩腳冇力水啊！呢個叫咩名啊？咩名啊 ？John， 麥吉 John， 麥吉 John， 麥吉係咩意思？有話踩嘅意思。John 係佢嘅名。終於冇力啦，終於冇力啦，好撚推動有我係。嗱，睇到冇？已經冇咩力咗，所以佢冇咩力，佢就唔使驚，佢仲係咁踩。踩啊踩啊踩啊！有水地方佢都唔使驚啊，因為佢有力啊。好輕鬆噶啦，好輕鬆噶啦，亦唔會灰心，亦都冇開心，因為點解冇腳車冇嘢鎖？你都閪放心。攰咧攰咧，我想講你唔使攰，唔使驚攰又唔使驚乜嘢係，呢啲係經驗，俾你 training。但係冇測用架嚟，嘛係細路呢入邊烏膠你睇到啊？你用架鐵機啊，掉翻條西啊，烏膠你冇嚟逼緊你啊？有幫你沖涼啊，差唔多到啦，差唔多到啦，仲有少少就到啦。麥潤呢啊，你係大力根。Apa bulat-bulat ni pandai basikal ni. OK， 到落山啦，落山咗，落山咗，差唔多到噶啦，差唔多到噶啦，落山咗，落山咗，落山咗。你睇你影緊咩啊？落山咗，落山咗，落咗。OK， 而家錄緊你117。Ah, ini England punya pula. England punya. England, dia tadi England punya. England. Nah, okey ah, okey. Nah, dia tahu lah. Ah, tahu lah.